這樣美，當中少不免道別離。想歡歡喜喜，但清楚這道理，風光怎麼會沒了期？危難裏我會陪着你，或是如同做戲，去到最美會各自飛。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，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。誰想講骨氣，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。在最壞時候必須悲喜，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。無非人生道理，原本無心害你。可媽，你食咁少嘢嘅？我擔心阿鐘啊，我硬係認住佢係有啲嘢嘅。佢翻咗去曼城之後，你有冇 send email 俾佢啊？佢獨家村嚟嘅，send 俾佢都唔覆噶啦。係佢冇覆定係你冇 send 啊？得，我今晚即刻 send，我用呢個 webcam 嚟問候佢添。OK？阿源點啊？佢做嘢做成點啊？揾到鋪未啊？揀好咗啦，銅鑼灣百德新街大單邊人流勁旺啊！嗰間舊年就開咗啦。阿源呢幾日去咗台灣啊，佢要搞西門町嗰間新鋪啊嘛。個細佬去台灣，你唔知㗎？係咩？一時唔記得咗添。嚇！究竟你仲記唔記得你細嘅時候應承過我嗰啲嘢？嗰啲嘢你仲有冇記喺心度？我梗係記得啦，你叫我做無間道啊嘛。咁點解我啲料多過你嘅？何媽，我身不由己㗎，我又忙呢樣又忙嗰樣。電話又到啦。喂？哦，得，你等我即刻到。老細急 call，有個方程等住我去做添。我記得㗎啦，part time 無間道嚟㗎嘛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穿俾人知話我臥底嘅話咧，我真係會殺咗你㗎。何媽，點解今日咁好請我食鐵板餐嘅？下個禮拜何媽同 Jo 就要上法庭辦離婚嘅事。如果個官問你，你中意跟 Jo 定係中意跟何媽，你點答啊？唔使驚，阿媽喺大廳，我梗係跟何媽你啦。你可唔可以同個官講，你中意跟 Jo？嚇？點解要咁講啊？何媽6個仔女，你最大，亦都係最生性。從來你都冇兩何媽買呢樣食買嗰樣玩，你好錫啲細佬妹。如果你第日過到去租爆嗰邊嘅，你就可以幫何媽睇住啲細佬妹咯。何媽啊！何媽咁做，我都好心痛，我唔捨得你㗎。但而家搞成咁，冇辦法啦。咧，邊個叫你做大啊？即係好似你中意睇嗰啲差佬片咁啊！你要做臥底啊？咁你要 keep 住個 file，唔好整下唔當我係仔啊！傻仔嚟嘅。金永嘉，法庭咧會充分考慮你個人嘅意願。你又想跟媽媽住啊，定係想跟爸爸住啊？你唔使驚㗎喎，你只要講出你嘅意願就得㗎啦。我唔想跟阿媽，我要跟阿爸。何媽，何媽，何媽，鐘仔，我唔捨得你哋啊！何媽再睇下你。你個衰女人啊！害死我個拉仔人，仲想害埋我個孫，冇放手我哋死你！何媽，何媽，快啲行，快啲行，上車啊！阿源，阿源，阿哥，阿源，阿源。
咩話？又借20萬？唔夠俾律師費啊嘛！嗱，阿爸，總言之我應承你，對住燈火發誓，2個月之內一定還翻俾你。兩父女啊發咩誓啊？不過阿何講佢要月尾先擺翻20萬落我戶口度噶噃。月尾啊，都講得切嘅，係就係問啲。嗱，你千祈唔好講俾阿姐聽㗎嚇。係咁梗係啦，唔通未嘈夠啊？係啦，好心啊，你唔好成日同阿月鬥氣啦。佢係細路女嚟㗎，唉，你咪就下佢咯。佢個身世都好可憐㗎。阿爸，其實點解你哋會攞佢翻嚟養嘅啫？佢親生阿媽啦，喺我哋嘅街坊嚟嘅。一日走嚟買江蘇餅，佢話等低個女喺度一陣咧，佢去銀行，點知一去咧就冇翻轉頭。我見到咁凄涼，佢又肥肥白白咁可愛，我咪同社會福利署申請領養咗佢咯。唉，咁呢個江蘇餅就真係貴啦。嗱，阿 Sa，阿爸咧應承再借20萬俾你。不過以後啊，你對佢越好啲，唔好搞到家嘈屋閉啦，好唔好？好啦好啦，我就晒個裸女啦。總言之，以後啊，我就揸住條頸嚟做人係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呢碟葡國雞啊，哇，真係每都 sabroso 啊！你哋知唔知點解啊？真係好好味啊！阿月你整㗎？拍得住我喺士砵亭食嗰啲啊，最靚嗰間餐館都係咁上下啫。我頭先去 shopping 啊，買咗樽美白精華素，30日神奇換膚㗎。嗱，平時我用你唔少 cream 啊，呢樽嘢擺喺廁所度，我哋攬翻用。嗱，茶姨送嘢俾你，你又要咗佢啦。係啦，橫掂你都嫌自己唔夠白，試下啦。呢啲咁嘅防巢祛斑嘢都唔啱我年紀用嘅。留翻你自己用啦，去埋毒素添啊！咁又係，你似住後生啊！我以前後生嗰陣時啊，都淨係用清水洗面嘅啫。好啦，下次我買翻樽罌拉嘢俾你用下。食飯食飯，食飯。點啊，妹？食飯食到背脊骨落嚟鬆下。我唔想見到嗰個人啊！唔使嬲嘅，呢個世界咧有報應嘅。喂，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哋鋪頭咪有個雞仔餅 sample 立做嘅咧？咁我點啊？嗰位公公咧見上面有啲曱甴屎，咁啊封晒塵，咁啊叫我去洗一洗啦，順便上一層拎架。笑咩啫？咁跟住點啊？咁咧，阿嬸咁啱落咗嚟。你知佢份人啦，平時咩都要抽下水噶嘛。咁佢見個雞仔餅靚立立，諗住新鮮出爐，攞咗嚟食啊！嚇，唔係嘛？係啊，連張華少都茶都噴埋啊，我阿少肚都亂。公公話過啊，嗰塊雞仔餅咧由六幾年擺到而家咯喎。係啊，何媽叫佢掉咗好多次啦，死得唔肯噶嘛。哇！嗰塊雞仔餅上邊啊，起碼有300隻曱甴喺度排泄啦、產卵啦。起碼有過萬隻曱甴喺上面出世添嘛。哎呀，曱甴餅啊！諗咩核突啊！算啦，月當洗唱歌咯。記唔記得何媽講過啊？丞相肚裏可撐船啊！嗰個衰人啊，呃晒何媽同公公啲錢啊！嗰樽咩防腐防皺去毒素3000幾蚊㗎，佢攞40萬揈晒啊！何媽都唔知要猜幾多雞仔餅先可以猜到40萬。冇計㗎，啲錢借咗俾佢係佢㗎啦。何媽挑通眼眉嘅，一次過啦，冇下次。阿月啊，以後唔好再同曬姨撒氣啦，幾難頂都好，始終都係一家人啊嘛，係咪？管家仔，我唔同你啊，佢講得啱㗎，我裸女嚟㗎咋。搞錯啊！咩裸女啫？佢咁講，你又咁講，拍3個片咪而家黐線一家人啊嘛！我同你唔同㗎。有咩唔同啫？我就話佢攞婆啦，專攞人便宜，專攞人着數嘅。公公嗰日講漏咗口啦，佢話佢借錢俾個女唔關我事啊嘛，係你哋一家人嘅事啊。公公根本冇當我一家人，何媽一句聲都冇出過啊。喂，月，你知啦，咁公公
幾廿歲人啦，一時心急亂晒你亂咁噏啊嘛。算啦，管家仔，你又唔係我，點會明白我感受啫？阿興啊 ，sorry 啊，今日唔可以陪你食 lunch 啊。Eric 約咗我啊，去食雲吞麵咧。吓？咁我一個人點食得晒啊？阿月，你咁快嚟到嘅？嗨，阿興。阿興啊，我走先啦，小心啲啊嚇。行啦。點啊？尋晚同你講啲嘢諗成點啊？其實我計過條數㗎啦。嗱，我鋪貼咧最多每個月都係賺萬零蚊，你份人工得9000，仲有我哋財務公司條數咧，仲有10幾期未還喎。如果真係出嚟租屋住嘅話，最少都要3、4千蚊啦。咁仲有水電煤喎，其實真係好問㗎。唔問㗎，我都計過㗎。我一個月咧最多用2000蚊，咁其他嘢都可以慳，係車費唔慳得啫嘛。喂啊！嗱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慢慢考慮清楚啦，好冇？考咩累啫？我一日都捱唔到啊！係啦，唔好掹啦。我知你辛苦啊，俾多少少時間我。你話㗎？嗯。今日啱玩，歡迎光臨。何媽， Penny， 蛋撻啱啱出爐啊！何媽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頭先你阿爸又嚟提走咗20萬啊，乜佢呢排好等錢使咩？老公，係你唔去銀行攞20萬出嚟啊？啊，唔係啊，唔係，銀行個經理同我哋講嘅喎。何媽見你個戶口得翻80幾蚊，入20萬俾你，你又攞翻出嚟，咪又剩翻80幾蚊。管家仔，你唔好理咁多嘢得唔得啊？窮公啊，你攞20萬出嚟做乜啊？啲錢俾咗我就係我噶啦嘛。咁你啲錢係咪又借咗俾阿 sa 啊？你哋唔使再問啦。係啊，阿爸啲錢係借咗俾我攞去周轉啦。阿 sa，你啱啱先攞咗40萬話做律師費，而家又攞多20萬，我哋做乜嘢咧？咁咪又係俾律師費咯。大嗱60萬律師費，所以話你哋啲後生要多啲出嚟見識下世面先得㗎。60萬好多咩？5萬幾 euro 啫嘛。唔使，你唔好匯錢過去住。等我查下葡萄牙嗰邊嘅律師費係咪真係咁貴？你都白痴嘅，全世界啲律師費都係咁貴㗎啦，唔通整餅貴啊？我唔該你上網度查下 Feliciano Mendes 係乜嘢大狀先得㗎，人哋成 team 人 serve 我㗎。係，你唔使咁勞氣㗎。唔勞氣就假啦，你當我錢喎，我攞啲嘢俾你哋睇。嗱，你睇下 Feliciano 啊，啱啱先寄咗封信嚟啊，估計嗰個衰佬仲有500萬 euro 身家㗎。佢同我離婚要分一半俾我㗎嘛，5萬幾 euro 律師費算得係乜嘢啊？係咪真係告得入先？咩告唔入啊？呢度講明㗎 ，no venda no percento 啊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勝算99%啊！哼，真係 naive 啊！查，區風油就有得你查。管家仔，你唔好再講啊！阿 sa 嗰把口啊，係翹口兼慘手啲，但係佢點會呃我啫？我哋一家人呃我做咩啊？管家仔，算啦，嗰啲錢俾咗公公我就係公公噶啦嘛。何媽啊！何媽，公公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哋講啊。我聽日決定搬出嚟住。嚇！搬出去做咩啫？冇，我有個同事住上水㗎，佢諗住同我媽粉住啫嘛。阿興啊，嗰個 Sammy 啊，你知邊個㗎？嗬？阿如你搞乜鬼啊？而家屋企冇地方你住咩？唉，搬乜鬼嘢啊！你一搬咗出去，湯水都冇啖好㗎啦。就咁話你未蒸湯冇益㗎。你而家嘅人工又唔係高，一搬出去水費、煤費、電氣費、管理費一闊幾大㗎。公公啊，我決定咗㗎啦。何媽，我依然會每個月俾2000蚊你做家用，逢月頭過數㗎啦。阿月，一家人嗌10幾大件事啫。你唔好搬啦，我唔捨得你啊。興啊，你唔好咁啦。其實而家有好多女仔一個人住㗎啦，有咩問題啫？喂，搞清楚喎，係咪我搬咗嚟呢度令到你篤眼篤鼻？係嘅話我搬咯，無謂拆散你哋一家啦。都唔係咁嘅意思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我啊真係冇所謂嘅。我搬去酒店住又得，搬翻去士砵亭又得。都話唔係咁嘅意思啦，你坐低啦。咁呢度係得我同我月嗌霎過啫嘛。哎呀，唔關你事啊，你唔好遮把口埋嚟啦。月啊，點解之前唔聽你講過嘅？何媽，我上期都交咗㗎啦，你唔好問啦。
若果係因為啲上期嘅咧，就唔緊要，嗰幾千蚊何媽出咯。何媽，我大個女噶啦，我唔想住喺呢度啊。好啦，你中意點點啦，我去煮飯。拜拜。食乜嘢？咦，阿 Wing 咁勤力啊，仲未走嘅？啊，我 send 埋啲 email 就走啦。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阿月，我好憎你啊！你搬咗出去3日，我條腰已經肥咗1寸。平時食乜嘢你都同我 share 一半噶嘛。以前飲半罐汽水，而家要飲晒成罐。仲有啊，夜晚瞓唔着，又冇人陪我傾偈，打俾你成日又唔聽電話，你搞乜嘢啊？阿興啊，原來我決定係冇錯㗎。我而家租嗰間房係好細，沖涼房咧又要同其他人 share， 但係我而家開心咗好多啊！因為我覺得終於有屬於自己嘅地方啦。我同 Eric 諗咗好多夜晚嘅節目出嚟添啊！放咗工之後就會去快餐店度食2人1煲，40幾蚊咋，2銀分，仲平過食碟頭飯啊！跟住咧就會落去做 gym， 呢排啱啱個優惠價，2人同行1個月138蚊咋。仲有啊，連涼都喺呢度沖埋啊，梘液啊、洗頭水、護髮素都用埋佢嘅，又唔使同屋主爭廁所喎，水電費都慳翻啊！全晚消費咧都係49個4咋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觀塘碼頭拖手仔曬月光。唯一唔開心嘅就係每晚10點鐘 ，Eric 就要搭車翻屋企啦。我真係好希望呢2年快啲過啊，咁就可以還清晒財務公司啲數啦，又儲夠錢結婚喎，到時就可以真真正正擁有屬於我哋自己嘅屋企啦。阿月，琴日管家仔好掹整啊，佢嬲到食飯都冇出聲，佢話你電話都唔覆啊，佢好想上嚟探下你。其實我都想啊。你叫管家仔唔好嬲啦，我驚佢吟沉先唔聽個電話㗎咋。仲有啊，你唔好同佢講我同翻 Eric 一齊啊，你要幫我保守呢個秘密㗎。嗰個攞婆咧最近有冇恰你啊？你唔好騷佢添啊！佢咩都要攞㗎啦，攞威啦，攞彩啦，攞錢啦，攞便宜啦，攞着數啦，遲啲啊都唔知會唔會攞埋你條命添啊！呢幾張咧就係我個歡樂小天地嘅相啦，全屋豪華裝修連家私總共133蚊，床咧係包租婆嘅，茶几係雜誌砌嘅，中意幾高就幾高，床冚連枕頭袋咧就59蚊，最貴就係呢幾個相架㗎啦，64蚊咋。喂，出去幫你公公搞下張按摩椅啦，蒙查查亂咁撳，搞到好似坐電椅咁啊！行啦。公公啊，你唔好撳呢個掣啊，好大力㗎。唉，阿興啊，你不如 set 緊一個掣，你唔好指意公公啦。哎呀，誤會晒啦，誤會晒啦！原來 Sammy 係男人嚟㗎。邊個 Sammy 啫？阿月啊，咪話要同同事孖粉搬出去住嘅，又話慶都識嘅，又話係做秘書嘅，原來係男秘書嚟㗎，男人嚟㗎。阿細啊，呢又喺度噏乜啊？係啊係啊，阿月啊點會同個男人住埋得㗎？我有圖為證㗎，我頭先睄到阿月係 send email 俾阿慶，我編晒出嚟啦，嗱，你睇下。誒，呢個男仔幾面善啊！喺邊度見過啦嚇？呢個咪阿賢咯，張志賢啊！原來就係呢個死仔包。阿月啊，竟然黐翻上呢個死花靚。乜你哋以前識佢㗎？講起呢個衰仔啊，把幾火啦！成日都望發達，要做生意，對愛情又唔專一啊！哎呀，點解要會同啲咁嘅人拍拖㗎？佢哋中學期間已經拍緊拖㗎啦。佢試過啊飛阿月㗎，搞到阿月啊瘦咗成個圈。最慘啊就嗰期間啊碰啱會考，阿月本來讀書好叻㗎，就因為咁樣失戀，連大學都入唔到。哎呀，管家仔啊，你點解唔睇住個妹㗎？搞到個妹俾我咁嘅衰人翻兜嘅。仲有啊，原來阿月啊仲孭緊財務公司數㗎，怪唔得佢咁眼緊啲錢啊！劉兄，阿哥知你一定知嘅。阿月做乜同財務公司借錢啊？你講啦，你同我哋講啦。我 Eric 啊，開 boutique，你又唔夠錢買貨，阿月咪同佢去財務公司借咯，還咗一半㗎啦，仲有10幾期未還㗎咋。又要交租，
又要還錢俾財務公司，仲要俾我哋家用，佢邊度夠錢用啊？夠㗎，夠㗎。嗱，佢呢度講明㗎，佢哋49個4咧就可以用1日㗎啦。原來又真係得㗎噃！嗱，佢哋放咗工之後咧就去快餐店，碟頭飯都唔食啊，整個2人1煲，烚下嗰啲咧。烚下，你個單料銅煲啊！仲有啊，跟住咧佢哋就去 gym 喺個 club 嗰度咧就沖埋鴛鴦浴，連番梘啊、洗頭水、護髮素都用埋人哋嘅。2人同行特惠價咧就138蚊1個月啫。真係折墮啊！咁佢仲有咩講啊？有，佢話問下我攞婆喎。有邊個攞婆啊？咪攞威攞彩攞錢攞着數攞便宜，攞埋人哋封信嚟讀嘅咪叫攞婆咯。喂，我都係關心阿月咋嘛，咁都怪我？我真係費事同你講啊！我打俾阿月。唔使打啦，我正話打完，佢電話刪咗。打氣。阿月住喺邊？地址喺邊？我真係唔知啊！嗰個係你家姐嚟㗎，你講啦，講啦！佢真係冇俾屋企地址我啊！我淨係知佢住喺觀塘㗎咋。觀塘邊度啊？寫個地址出嚟，你快啲啦！月，我哋今日唔好食2人1煲啦，你食車仔麵好唔好？行啦。你係咪有3期數冇入俾財務公司啊？我有俾錢你㗎。係，咁啲錢我入咗日本水貨啊嘛，我話咗俾你聽㗎。你仲入貨？你應承過我乜嘢啊？你話咩都唔搞住啊，還清晒所有錢先㗎嘛？點解唔同我商量下啫？咁批貨真係去得好好啊嘛，咁你又要搬出嚟住，又話想早結婚，我都諗住賺多個錢啫。你知唔知頭先啊，財務公司人打電話嚟我公司啊，我啱啱唔喺位啊，佢哋專登話俾我啲同事知我爭佢3期錢啊。好啦，而家全世界都知啦，我老細黑晒口面啊，話以後唔要聽到呢啲電話啊。佢姓咩啊？我打投訴佢。投咩數啫？而家係你唔啱啊！我哋爭人3期錢啊！你咁大聲做咩啫？喂，你冇責任嘅，你唔係每個月要俾2000蚊家用屋企啊，有要 sponsor 你阿媽種啊？我哋使乜爭3期啊？頂籠咪爭1期半期。你打橫嚟講㗎！喂，阿月。家仔，捨得聽電話啦咩嚇？你揾我咩事啊？佢個聲咁嘅，你喊過嚟啊？唔係啊，我傷風啫嘛。冇啊，我嚟觀塘送餅，出嚟飲杯嘢啊！我係嘉裕華餐廳。唔得啊，我未收工啊。咁你仲要忙幾耐啊？仲要3個鐘頭。3個鐘，即係10點半啦。我等你啊，快啲執飯餐俾你。咁我同老細講聲，或者我而家攞落嚟啊。你等我啦嚇，拜拜。用我的一生，當小小一盞燈，令到你安枕。貪玩的總會覺無需找尋，信的人用我的一生，天天坐你附近，令到你安心。天主很寵愛我吧，明天星辰牽手觀看日出。仲記唔記得？呢一個係我哋嘅承諾嚟㗎。邊個一唱呢一首《三生有幸》，對方就唔可以再嬲㗎啦。要樂觀，唔可以悲觀，要向前望。遇到困難嘅時候，唔可以意氣用事，一齊諗辦法去解決，衝破難關。喂，家仔啊，係咪嚟緊啊 ？Sorry 啊，我都係行唔開啊。老細咯，執多咗2份文件俾我打，好 urgent 㗎。我諗我嚟唔到㗎啦，我第日揾你啦嚇，拜拜。喂，先生，想你就下餐。Go, go, go.
我要 energy。今次我哋要瘦得嚟又正，正得嚟又索，索得嚟又健康，一個字講晒就係索。Come on baby，energy，扭腰，扭腿，扭腰，再扭。卡哥啊，我都係唔做啦，我換翻啲衫俾你。靚睇，點解唔做啊？着成咁樣啊，撞到啲熟人點算喎？哦，你住天水圍㗎嘛？呢度香港嚟㗎，你乜可能撞到係班師奶 friend 㗎？咁都唔係幾好啊！我好似你咁好身材啊，霸住嚟做添啊！1500蚊2個鐘包2個療程，搣支通淋巴，計計埋埋成萬幾蚊人工啊！高我成幾倍啊陰公！仲咁咩？一於咁話啦！嗱，份稿俾咗你讀熟佢啊！阿 Mandy， 係，過嚟幫我靚太帶佢去化妝整頭啊！俾心機，靚索。我陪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入嗰邊。OK， 大家我哋繼續啊！高啲 ，yes sexy。卡，你咁快到嘅？哇！你哋公司咧都搞幾多 function 嘅喎？上個禮拜啫嘛，我喺觀塘不夜坊咧都叫你哋搞咗個。我係老細大小通吃啊！呢啲cheap 嘢嚟嘅。過嚟坐低講啊！大家繼續啊！我今日咁好唔使翻工嘅。係啊，我今日放假啊嘛。阿卡，近排個市點啊？咩事啊？股市啊！我聽同事話咧，就嚟升到3萬點啊！即係有冇啲好股可以介紹俾我啊？嗰啲一升可以升到6個開嗰啲咧。哇！你做咩啊？你發錢寒啊？最近好等錢使咩？唔係，我咧諗住同男朋友去北海道旅行啊，要成4萬幾蚊㗎，我儲買得9000蚊㗎咋。喂，咦咁啊？開始爭住末日輪喎，到時唔知6個開，可能有12個開添㗎。嗱，8361咧就12日到期，不過日價太高啊。嗱，4863，咦個槓桿比率啱你喎，有12倍咁多㗎喎。阿卡，我唔識㗎，其實我唔知你講咩㗎。嗱，我有9000蚊啊，你話買咩買咩啦嚇，我去唔去到北海道咧靠你㗎啦。係啊，得啦。睇住入啊！係啊，得啦，我搞埋壇嘢之後同你落盤啊。總之過兩日睇報紙，4863一升咧，即刻買要用。依家靚太啊，唔係咁樣㗎，讓我做嘢先啊。你我教你一次啊。阿月，你幾日都冇聽我哋電話啦，管家仔擔心得好緊要啊！你再係咁人間蒸發，佢會上公司揾你㗎啦。兄啊，你叫管家仔千祈唔好上嚟啊！我而家心情好差，我晏啲再 send SMS 俾你啊。我而家講嘢都講唔到啊！我冇咗份工啊！財務公司啲人成日打電話嚟啊！點解啊 ？Aaron 唔係每期都依時還錢嘅咩？佢話我俾好多壓力佢喎，原來佢根本就唔想搬出嚟住，佢嬲我成日催佢結婚啊！我哋玩完㗎啦！咁你而家打算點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個腦而家一片空白。我叫渣姑幫我買嗰隻末日輪，而家跌到得返3毫紙咋。阿月啊，不如話俾何媽佢哋聽啦，我哋個個都會幫你㗎，俾我哋幫你啦。唔好啊！如果你話俾何媽佢哋聽，我哋姊妹都冇得做㗎。大發現啦！大發現啦！大發現啦！哎呀，你哋仲坐喺度睇電視啊？變咗末路狂花啦，爸！你睇下。咩末路狂花得㗎？阿月冇咗份工啊！為咩？財務公司追數追到上門，俾老細炒咗啦！佢仲有咩講啊？佢同 Eric 都分咗手啊！嗰個衰仔啊，話要俾太大壓力佢，逼佢結婚喎，咪飛咗阿月咯！呢個咁嘅衰仔啊，揾人揼佢就啱噶啦！原來阿卡見過佢㗎。係啊，嗰個卡見過佢，應該話聲俾我哋聽㗎嘛。可能阿卡都唔知佢搬開住咧。呢個咁嘅卡即係一啲親情都唔賴念㗎，見到佢每日捉都捉佢翻嚟啦嘛，仲要教佢買咩末日輪喎，而家真係末路狂花啦！阿慶啊，咁你有冇阿月嘅地址啊？何媽，我真係唔知啊！講啦，搞出人命啦！你聽日喺觀塘碼頭啊，見到多條浮屍㗎啦！哎呀，唔好理咁多啦，報警啦！人命關天啊！好彩俾我睄到咋，如果唔係就死梗啦！而家都仲有得掹，大家快啲諗下辦法啦！電話飛咗去留言，唉，阿慶啊，咁佢屋企嘅電話都有留俾你啩？
哎呀，姐，你手都震晒，等我幫你打啦。唉，咁你識唔識睇？守住個號碼。人會進步噶嘛，爸。喂，阿月啊，揾到你就啱啦。吓？佢唔喺度？哦，幾日冇翻嚟？幾多日啊？吓？搞到咁大件事啊？哦，你貴姓啊？哦，貴姨係嘛？哦，那不打擾啦嚇，謝謝。點啊？阿月去咗邊啊？佢點啊？慘啦！阿月變咗老泥妹啦！唉，點解會變咗老泥妹㗎？個包租婆啊，話收數佬追到上門，阿月驚起上嚟，咪唔敢翻屋企咯。6日冇翻過去啦。我而家唔方便聽你電話，請你喺 B 一聲。佢家仔。喂，蕭叔叔，又去溫書啊？唔係啊，我啱考完試啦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冇咯，咁最去邊度玩啊？我今晚約咗班師仔去卡拉 OK 咯。哇，我真係好耐冇玩過啦。做咩事啊？阿月未覆你電話咩？一次都冇覆過啊！個包租婆話佢6日冇翻屋企瞓啊，份工又冇埋，一個女仔自己喺外面都唔知點算。咁你有冇試過去佢間公司嗰度揾下佢啊？或者佢啲同事知佢喺邊咧？佢連我哋都唔講，我點會同同事講啊？咁你都要試下噶嘛！我而家即刻打電話推咗我師姐，我同你一齊去揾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淨係招待會員嘅咋。不過妹咪呢度會員咯，入去揾下佢啫嘛。先生咁唔啱規矩㗎。咩唔啱規矩啫？我阿月啊！先生，唔好走啊月！阿月，同我企喺度，過來。你放手啦！跟我翻去啊！我唔想見何媽，唔想見公公啊！你跟我翻去啦！你唔好咁啦，管家仔，人哋望住唔知你想點啊！唔理啊，總之萬大事翻屋企先講。唔該你唔好再嘈，唔該出翻去啊，先生。係啦，管家仔，好多人啊，你放開佢啊！我唔理啊，跟我過嚟。好啦，管家仔，我一個電話都冇打過俾何媽，我覺得自己好衰啊！阿妹啊，你唔好再要屋企人擔心啦，跟我行啦嚇！唔好啦，管家仔，我冇面見何媽，冇面見公公，你俾佢尊嚴我，可唔可以你？我都求下你，你跟阿哥行啦，好唔好行？阿月，阿月啊！咁如果阿月揾你嘅，麻煩你通知我啊！唔該晒你。阿月就係得嗰幾個朋友啫嘛，而家個個都冇見過佢。阿月遇到啲咁嘅事啊，梗係咩人都唔想見㗎啦。我最怕佢諗埋一邊啫。阿月咧？渣姑，阿月咧？點解你會上嚟嘅？我打幾俾都冇人聽，我咪上嚟呢度刮佢咯。刮佢搞末日輪啲嘢啊！乜你做人阿哥做得咁衰㗎？教佢搞末日輪，搞出人命啦！聽日觀塘多條浮屍啊！咩浮屍啊？哦，得啦，官家仔打嚟㗎，佢話喺觀塘裕民坊見到阿月啊。咁嗱聲的佢翻嚟啦。佢就係唔肯翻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卡，你即刻車我去揾佢，我換鞋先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！有啲咩嘢打電話翻嚟啦嚇！阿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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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月。你有14個新口信，阿月啊，點解你一個電話都唔覆何媽？聽日1號啦，唔使 auto pay 家用俾我啦，你袋住啲錢慢慢用啦，何媽有錢使，你打個電話俾何媽啦。阿月，上次你甩我底，我而家又嚟咗裕華茶餐廳啦，你即刻嚟啊！如果你唔嚟嘅話，我喺度等通宵，等到你嚟為止。喂，阿月啊，你嗰隻末日論一定有得返3毫紙咋？
佢究竟沽咗佢攞翻多少啊？定係揸住佢搏反彈啊？你覆翻個電話俾我先得㗎。阿月，公家仔啊，你唔係咁整阿哥啊嘛？我而家喺茶餐廳食咗8個菠蘿油，10幾杯奶茶啦，你快啲嚟啦！你唔嚟都覆個電話啦。阿月，我哋乜嘢都知道晒啦，點解你要衰到去健身中心沖涼啊？你有屋企㗎，你覆我哋電話啦，返屋企啦。阿月，阿慶講唔到嘢，但係佢用手語叫我代佢講。佢話佢今朝起身，心情突然之間好咗，佢都唔知點解，諗咗好耐先諗翻起。原來佢尋晚發夢，你翻咗屋企，大家又一齊好似以前咁，聽我媽講爛嘅，夜晚瞓唔着，又一齊講下男仔。佢話如果唔係發夢就好啦。阿月啊，公公要同你講聲對唔住啊！我真係唔係有心當你係外人㗎，我幾廿歲人，女你講錯咗咋，對唔住啦，阿月，你翻屋企，你覆個電話俾我啦。阿月啊，最多你輸咗嗰隻每日兩，我賠翻俾你啦，你覆翻電話俾我哋啦，嚇死我哋啦！阿月啊，雖然呢10幾年嚟我哋已經生疏咗，但係我喺英國咧成日都會諗翻起我哋以前手拖手翻學嗰啲開心嘢㗎。你打電話俾公家仔啦，佢真係好擔心你啊！你翻屋企啦，阿月。阿月，對唔住啊，你接受公公嘅道歉啦，我冇當過你係裸女啊，你係我個好孫女嚟㗎。阿月，你一個電話都唔肯覆翻嚟，河馬真係好嬲。阿月啊！但係同時我都好驚冚過咗嬲啊！呢種驚法同阿慶細嗰陣時有病，醫生話佢可能以後都講唔到嘢嗰陣時係一樣。我中小學有6個仔女，爭好遠，你排第3啊！你唔係我個女，邊個係啊？對唔住，對唔住阿月，我媽，對唔住啊，阿月，月啊！件事已經過咗去啦，以後大家都唔好再提。阿月，最緊要係你要知道自己錯喺邊度，喺邊度跌倒，喺邊度爬翻起身。我知，我都知。女人最慘咧就係為情顛倒，啲衰男人啊！你阿何媽又遇過，我又遇過。不過我哋識得即刻掹翻隻腳出嚟啊嘛！你中完1次又中第2次落去，咁蠢都有嘅，死咗都冇人可憐啊！阿卡，點解你呢個做大佬嘅咁失敗啊？管家仔啊，佢係二佬嚟嘅啫，佢撲嚟撲去去揾個妹，你就連個妹唔見咗你都唔知。阿卡，你唔念親情都算啦，唔好咁樣害個妹啊嘛！教佢倒末日輪，你話揸啲藍籌長線股投資下都話啫，搞末日輪，死無葬身之地啊！你咁大個人都冇性嘅。好嘛，我知錯噶啦。你哋幾個入房，我有啲嘢要同公公同薩姨講。哎呀，姐啊，你捉住我同阿爸呻都冇用㗎，啲後生啊要教㗎，要俾佢哋知㗎。你哋幾個入房先啦。阿姐啊，你驚咩？佢哋冇自尊啫。阿媽鬧仔女係天經地義嘅，講自尊啊唔係咁講㗎。如果做得唔啱啊，莫講話鬧啊，打都得啊。你使乜要谷到自己流晒眼淚啫？阿 Sa，原來一個人老咗咧，就只會開心到笑到流眼淚，就好少話傷心到流眼淚嘅。但係而家我流眼淚，係因為我諗起你所做過嘅嘢。點解你做長輩做到咁失敗啊？阿姐，你講乜嘢啊？我想問你啊，點解你做人做到咁失敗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，你自己教仔女又失敗，阿月又失敗，阿卡又失敗。係，佢哋係有錯，但係佢哋冇失敗。唔通你未聽過一句説話：青春無失敗咩？我梗係失敗啦！我最失敗就係同你教女，搞到阿月離家出走做老泥妹。我唔係講呢啲嘢，我攞咗你葡萄牙嗰個律師寄嚟嘅信，我將佢翻譯成中文。哦，原來你偷咗我封信！乜你哋啲香港人咁唔文明㗎？你哋知唔知道咩叫私隱㗎？咩叫做 privacy 㗎？咁你又知道咩叫 privacy 咩？嚇？你攞咗阿月嘅 email 啊，周圍去養；你攞咗佢嘅 SMS 啊，好似朗誦比賽咁，周圍去讀啊！阿月唔需要 privacy 啊！
阿爸，嗰封律師信入邊啊，人哋講得好清楚嘅，佢呢一單嘅離婚官司咧，贏面只係得1成，佢自己話有9成係佢作出嚟㗎。佢哋嘅離婚狀況係雙方都有錯，冇錯。佢個男人係收埋咗個女人喺個衣櫃度，但係佢唔好得去邊咧？佢啊收埋咗個男人啊喺個花槽嗰度啊，嗰個係佢個跳舞助教嚟㗎。唉，阿 Sa， 乜你個葡萄牙搞到烏煙瘴氣㗎？阿爸，你唔好聽佢亂講，我同佢冇嘢㗎，佢屈我㗎咋。阿姐啊，你係咪想屈到自己個細妹燒炭你至安樂啊？你唔好咁激動，你同嗰個男人有冇嘢你自己知，個天知。但係我想問下你。點解你要畫晒阿爸嗰啲棺材本去買一隻贏面只係得1成嘅末日輪啊？我尋晚打個電話俾你個女啊，佢話你手頭上仲有成200幾萬港幣債券啊！你要搏，你攞你自己嘅錢去搏啊！阿爸嘅戶口有40零萬嘅，你攞咗佢得翻82個幾，我有翻20萬，你又再攞，而家又係得翻82個幾。阿 Sa， 嗰啲係我嘅棺材本嚟㗎，係阿何啲血汗錢嚟㗎。嗰個死女包手指咬出唔咬入㗎，佢知鬼咩？佢幫晒嗰個死佬㗎。我同佢講佢個老豆出邊有女人，佢喺度笑㗎。個女係你自己教出嚟㗎。阿月唔見咗，成家人都發晒毛。阿爸就喺度喊苦喊忽，我隻手就不停咁喺度震。我偷睇到你啊！你喺度偷笑啊！每一次你偷笑，我就想喊啦。一世人兩姊妹，點解我個妹會係咁樣嘅脾性啊？阿姐，你嘥夠我未啊？親人冇得揀，你無論點，你永遠都係我個妹。但係我唔該你呢個做長輩嘅，你同阿月收翻攞女呢2個字，以後都唔准再講。我點解要收翻啊？咁佢事實係攞翻嚟養啊嘛。係，佢係攞翻嚟養。但係20幾年前，佢已經變咗我個屋企人，你就真係攞啦！你攞錢、攞着數、攞便宜，仲有啊，你攞嚟衰添啊！阿何啊，次次都叫啲細路仔入房嘅，你又唔係，偏偏逼佢哋坐喺度聽你講，本來冇人知嘅，而家搞到全世界都知道晒，使乜理佢咁多啊？我哋大家都未食嘢。留返食雲吞麵。好啊，都唔好理佢，我之後再食糖水啊！阿爸，你唔好聽佢哋亂講啊爸！你唔好再搲住我，我好驚你連我80幾蚊都搲埋去啊！老婆，都唔好啦。阿爸，阿爸！在平凡時候跟風洗禮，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。誰想講骨氣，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。在抱着時候知己知彼，在對立時候爭取。